Hello， 大家好啊！又係我菠蘿包。今一集呢，我哋來整一個開胃嘅菜，佢就係橙汁雞胸肉啦。雞胸肉俾人嘅感覺呢，就係鞋濕濕，好鬼難食。你可以試下呢種煮法喎。佢處理出嚟嘅雞胸肉唔單止嫩滑多汁，而且仲好好味添。跟住落嚟呢，我哋一齊嚟處理材料先。呢啲係洗乾淨嘅雞胸肉，大概有250克。之後呢，就將呢嚿雞胸肉切成薄片。佢嘅厚度呢，大概切成3至4mm 嘅厚度，佢個長度呢，就係呢嚿雞胸肉嘅長度啦。切好晒啦，就將佢裝入玻璃盒，然後再加入調味料，加入1/4茶匙嘅生粉、1/4茶匙嘅糖、1/4茶匙嘅鹽，同埋少少嘅酒，1茶匙嘅生抽，半茶匙嘅蠔油，將佢撈勻，擺埋一邊呢，醃佢15分鐘。跟住落嚟呢，我哋就處理呢個橙啦。我哋先刨下啲橙皮出嚟，等陣間會用到。我哋要用到嘅橙皮呢，大概就1茶匙。刨好咗之後呢，將佢裝碗備用。要用到嘅橙皮呢，就攞好晒出嚟啦。我哋仲要將佢嘅橙汁榨埋出嚟。由於我屋企嘅榨汁器呢比較細，因此呢，我要將呢個橙切翻細件啲，再榨出橙汁。同樣呢，我哋都要準備半個檸檬汁。啲配料就準備好啦。呢度個橙汁呢，大概就有200克，檸檬汁呢，大概就有20克，橙皮呢，就1茶匙。啲雞肉喺落鑊之前呢，我哋加入2湯匙嘅全蛋液，然後呢，再用手將佢揸均勻，直到啲雞肉呢完全吸收晒啲蛋液。然後喺碟入邊倒入適量嘅生粉，我哋先要將啲雞肉上一層薄薄嘅粉，用呢一層薄薄嘅粉呢嚟鎖住呢啲雞肉嘅汁，咁我哋食起身呢就會好嫩滑啦。啲雞肉上晒粉之後呢，我哋就攞去煮啦。二鑊加入油。然後呢，再逐一將啲雞肉擺入去煎，我哋用中火嚟煎。啲雞肉煎好咗一面啦，再將佢反轉，再煎另外一面。由於我切嘅雞肉係比較薄嘅，煎嘅時間呢就好短，好容易熟嘅。如果自己煮嘅話，點樣知道啲雞肉熟唔熟呢？如果你睇到啲雞肉係白色嘅話，即係話啲雞肉熟啦。啲雞肉煎熟咗之後呢，我哋裝出一個碟備用。我哋再用返煎雞肉呢個鑊，然後將橙汁、檸檬汁都倒埋入來，然後再將佢撈勻，然後開中火將佢煮成一個結結地嘅汁。呢個汁煮成咁就差唔多啦，跟住熄火，再將雞肉倒埋入來，然後將佢兜勻，等每一塊雞肉呢都掛有呢啲橙汁。撈勻咗之後呢，就可以將佢裝碟啦。裝完碟之後呢，再將我哋準備好嘅橙皮呢灑喺面上邊。橙汁雞胸肉就煮好啦，係咪好簡單呢？又係我最開心、最期待嘅試食時間啦！佢外邊包住一層薄薄嘅橙汁，睇落去係咪好吸引呢？啲雞肉呢食落去係好嫩滑嘅，一啲都唔會乾渣渣。佢食落呢甜甜酸酸，而且仲食到橙嘅香味。如果你鍾意就記得試下整啦，請分享埋俾你朋友啦。如果你鍾意我嘅影片，請你訂閱同埋分享我個頻道，打開埋隔籬個鐘仔，我出新片就會通知你噶啦。多謝晒。